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喺上一次個分享入邊咧，我哋就分享咗唔同片數嘅 TD-M4A 喺聽感上有咩分別啦。咁自從上次之後咧，我又再諗下因為而家其實大家都好多人會用 TD-1387即係個 Proto Deck 嚟作為一個串流嘅輸出啦。咁我喺度諗，咁究竟4片嘅 TD-1387同8片嘅 TD-1387有咩分別咧？咁如果我又換咗喺上邊嘅陶瓷電容 Ceramic Capacitor， 咁我聽感上有咩分別咧？咁基於呢個兩個原因咧，我就做咗個用RIMA Cap 做咗個TD-1387嘅 module。咁其實佢可以分開嘅。嗱，中間係分開嘅，咁呢啲拼埋一齊就可以增加佢個輸出啦。咁底部咧係4片裝嘅 TD-1387。咁經過一兩個月嘅測試咧，發覺4片裝嘅 TD-1387咧，其實佢聲音係會近似TD-1541嘅，會比較透明啦，同埋會清晰啲。8片裝咧，佢就會比較full， 即係 rich 啲同埋 full 啲，個低音就會強勁啲。咁但係無論係8片好，或者係4片都好咧，佢嘅論音樂感同埋論聲音嘅密度咧，其實都係唔夠TD-14A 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始終都會有個距離啦。但係 TD-1387因為佢只需要5伏嘅供電啦，咁所以使用上會係方便過 TD-51A 好多嘅。咁另外就係 TD-14A 咧，其實佢係聽人聲就非常 OK。咁但係比較大動態啲嘅音樂咧，佢反而就冇 TD-1387個效果咁好咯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分別。咁另外換咗 RIMA Cap 同埋唔換 RIMA Cap 嘅8粒有咩分別咧？分別係有，但係好老實講，佢唔係話好翻天覆地嘅改變，唔係話天與地嘅分別。佢只不過係聲音上會比較清晰啲，同埋細節位會多啲，即係如果相對於呢隻市場上可以買到嘅 TD-1387嚟講，會清啲。咁經過一輪測試之後咧 turn out 我都係會 prefer 係8 pieces 嘅TD-1387開埋一齊，因為個動態會大啲啦，同埋個低音會強勁啲。因為即係自己本人都比較中意低音少少嘅效果。嗱，就呢個就分享就係TD-1387嘅分享就暫時咁多啦。咁但係呢個過程入邊咧，我就發覺，咦，點解有啲芯片係焊完之後咧，點解有啲係冇聲，有啲係會有 noise 咧？咁同時間，因為我都有賣Proto Deck 嘅 module， 咁有啲 module 去到本身已經喺香港嘅時候已經試好晒㗎啦，冇問題。咁但係去到外地嘅地方，去到外國嘅時候，就發覺點解有啲係 DOA Dead on Arrival， 或者有啲用家佢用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個芯片又壞咗咧，無啦啦。咁我就開始研究啦。我發覺原來有啲module 佢工藝上有啲問題，即係可能唔好啊，有啲甚至會燒咗添喺個 cap 嗰度，或者個 cap quality 唔好，咁你就燒咗添。咁同時間咧，除咗工藝上咧，我都有研究，即係用開啲芯片去研究下芯片嘅問題啦。咁我冇理由逐個芯片焊噶嘛，所以咧整咗個一個 test 積，攞嚟測試每一塊芯片嘅嗰個功能。然後我發覺可能 TD-1387已經有一段幾十年嘅歷史啦。就算個賣家話新嘅好咧，old嘅 new stock 係，咁都有機會係會有問題嘅。咁所以呢個 test 咧就可以放啲芯片落去咧，就逐個 test 啦。咁簡單啲介紹下啦，呢個就係
Raspberry Pi 啦。咁呢個上面咧就係一個測試嘅版啦。咁芯片當然放喺度啦。咁喺供電有個 Raspberry Pi 供電，然後呢個係一個開關，開關之後供電俾嗰個嗰粒芯片，然後呢個左右嘅唔同嘅 channel， 係啦，唔同嘅 channel。跟住佢輸出之後咧，經過一個coupling cap 咧，0.22 嘅 coupling cap 咧，就去到個輸出嗰度啦。跟住用個示波器就睇翻嗰個信號啦。然後喺個市場上咧就揀咗塊有 noise 嘅，即係試下無啦啦突然間會有 noise 嘅 module， 然後吹晒出嚟啦。發覺原來當中咧七塊芯片咧係冇問題嘅，但係有一塊咧係有問題嘅，就係呢塊。咁因為佢並聯埋一齊啦，咁所以當中如果佢有一塊有問題嘅話咧，其實佢嘅聲音都會受影響嘅。咁俾大家睇下，裝落去，然後開機啦。咁呢個就1 kHz 嘅信號啦。咁喺左嘅 channel 咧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如果將佢轉到右嘅 channel 咧，就出現咗好多 noise 啦。咁就呢啲 noise 令到成個 module 佢就出現咗好多noise 啦。係啦，呢個左嘅 channel 就冇問題啦。然後咧，我另外都買咗大約100多啲嘅數量嘅1387啦。我發覺原來平均每20個 pieces 就會有1個 pieces 係出現問題嘅。譬如唔同嘅問題，例如冇信號啦，或者頭先有嘅左右 channel 嘅問題啦。放好啲先。呢個就係左右 channel 係唔同問題啦，全部都係 noise。呢個咧就輸出太細，係啦，見到啲 clipping 嘅問題啦 ，clipping。嗱，呢邊就 noise， 左 channel 就有啲問題。嗱，呢個咧仲誇張，佢嘅輸出咧係超大嘅。係啦，頭先嗰個正常輸出係200幾 MV， 呢個係800幾 MV 嘅 peak to peak， 但係正常個波形，所以我唔知點解會有咁奇怪嘅問題啊！呢個係大家再留意下呢個823嘅MV 啦輸出。正常嘅話咧，只有200幾嘅啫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大約每20 pieces 嘅1387咧，就會有1塊嘅問題。咁如果按照一個 module 有8塊1387 pieces 8 pieces 嘅1387咧，咁平均嚟講，如果你買3個 module 咧，就會1個係出現咗問題啦，係啦。就係咁樣，咁所以做呢個 module 嘅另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你可以控制個 quality， 即係我開焊之前，我要每粒 check 清楚，我先放落去焊，係啦。咁就另外聲音方面都有少少嘅 improvement 啦。雖然真係好老實講，唔係話好大嘅 improvement，但係
喺個細節位同埋個清晰度嚟講咧，係聽到少少分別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介紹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嘅，就歡迎喺留言板留言啦。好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